有一下。哼哼。對對對對。哼哼。喂。喂喂喂。同佢玩啊！係咩？走走。要有家長喺度陪先得㗎，唔可以走㗎。我話你哋啊。我咪話咯，要有家長喺度先得㗎。所以係咪有個 B？係啊，會講 video 啊。媽媽有冇大梳啊？咩啊？有冇大梳啊？梳？冇啊，冇。你想幫佢梳啊？係啊。唔得㗎。點解嘅？兔仔要兔仔嘅梳，貓有貓嘅梳，唔同人嗰啲梳。好啦。我中意佢。隻耳仔可唔可以咁樣喐㗎？其實。可以㗎，有啲人都會幫佢咁樣喐㗎。哦，嗰啲係狗啊，定係貓？好似唔喐㗎喎。夠啦，夠啦，通㗎啦佢。通仔。係兔仔咩？我有啲肚餓。你中意佢啊？我又冇到佢嘢。咩啊？我又冇到佢嘢。係咩？唔好掂到嘴，聞下好啦，係啦。有冇味啊？我都冇。係啊，總之個嘴冇掂到啊。有冇包嘢食啊？喺隔離，呢個唔知可唔可以餵啊？我想餵。我睇一睇。哦，呢個淨係唔可以餵蘿蔔。哦，咁我想餵草喎，唔可以啊？咩話？我想餵草喎。菜嗰個係。菜可唔可以啊？喺隔離咋，爸爸隔離。爸爸，我要草。菜啊，隔離嗰盒嘢食啊。我唔餵得㗎。首先唔餵得咩？呢隻啊嘛，成日都唔餵，呢啲唔係餵㗎。哦，唔餵得㗎呢啲嘢都係。呢啲唔係餵㗎。嗯。